大乘大集地藏十輪經卷六有依行品第四之二16講。三歸依。自歸依佛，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當願眾生統理大眾，一切無礙；自歸依佛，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當願眾生統理大眾，一切無礙；自歸依佛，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當願眾生統理大眾，一切無礙。上堂講到呢個叫做緣起性空，對有一啲朋友嚟講呢，好陌生啊！聽多幾次消化下，喺個概念上嘅消化呢，對我哋都係有益嘅。何解呢？總要去增益我哋呢個嘅意樂同埋加行啊嘛。換句説話係悟道嘅資糧，必須要從概念去開始，就唔係話咁我哋掉咗個概念啦。佢係屬於世俗諦嘅，我哋唔要啊。咁你就搞錯啦。世俗諦同聖義諦呢，就好比如一隻小鳥有一對翅膀，世尊都係透過世俗諦指俾我哋睇聖義諦。冇世俗諦嘅話，換句説話冇世間法嘅概念嘅認識嘅話，而家一嚟同你講話緣起性空啊，點講都講唔明啊。所以唔好因為咁，我哋生起嗰個分別心，就話世俗諦啦嘅法教全部都係概念法，是沒有用的。千祈唔好一跳錯格，咁就會生起個邪見。兩者都係重要嘅。好啦，上堂就講咗呢個叫做諸法非有非空。咁經文再落嚟就係非即色空，非離色空咯。你了解到前邊嗰句經文嘅意思，諸法非有非空，你明白嘅話，咁跟住落嚟呢啲呢，你全部呢都冇問題噶啦。不過我即管呢帶一帶先，佢跟住落嚟呢，就講緊話非即色空，非離色空，乃至非即色空，非離色空。呢度呢，佢係將五蘊嘅色蘊、受蘊、想蘊、行蘊同埋心識嗰個色蘊，佢將佢濃縮咗。你可以話非即五蘊空，非離五蘊空，但係咁樣太籠統啦。玄奘法師呢，佢只不過係將佢省略咗中間嗰個受想行個三蘊啫。好啦，我哋而家呢，俾大家睇一睇翻先，咩叫非即色空，非離色空？嗰個色就係指物質，所有嘅形狀、氣味、音聲、味道都係屬於物質。呢個物質當然係包括埋儀器測度到，但係你眼睛睇唔到嘅物質，譬如乜嘢？輻射、電磁波。呢啲係存在嘅，不過你眼睛係睇唔到，但係儀器係測度到嘅，佢就係屬於物質。又或者我哋講緊嘅話，身體嘅穴道或者經絡，如果你經過西方嘅醫學去解剖嘅話呢，你係揾唔到嗰個穴道，亦都揾唔到嗰個所謂嘅氣脈或者叫做經絡，係揾唔到嘅。但係你唔可以話佢冇嘅，佢係有嘅，佢都係歸納喺呢個叫做物質。好啦，而家講緊話非即色空，你用白話講呢，就話非，即係你唔好咁樣去否定話物質就係空嘅。當世尊佢話你唔好去否定物質就係空噶。我哋慣常用咗嗰個叫做二元對待嘅思維呢，馬上就會將佢呢
做一個迅速嘅歸納，就係話唔好去話物質即係空，咁即係話物質即是有啦。嗱，慣常用二元對待思維嘅人呢，就馬上就會跳咗落去呢度噶啦，係因為我哋未得到般若智嗰個正量啊嘛，我哋淨係喺個概念上邊去了解啊嘛，所以我哋會用二元對待嗰個思維係一定會發生嘅。世尊知道我哋會咁諗，所以佢馬上補上一句就話非離色空，非即色空，非離色空。用白話講啦，全句就係話既唔能夠講物質是空，而物質卻又不離空。當你話既不能說物質是空嘅時候，你馬上跳落去呢個叫做二元對立啊，就話物質即是有噶啦。世尊馬上補上一句物質卻不離開空。嗱，我哋慣常喺概念上去理解事物嘅，一定會話咁即係有定冇啊？係有定係空啊？我沉氣啲再講一次，呢個空唔係講虛無啊，呢個空唔係指沒有，佢係指俾我哋睇物質都係屬於性空，緣起而生起個物質噶嘛。因為緣起而生起個物質，所以呢個物質係性空嘅。調翻轉頭講就係物質因為係性空嘅，所以先至可以有緣生與緣滅出現。大家要消化下喎，係咪？用全句白話講多次就係話非即色空，非離色空。你既唔可以講物質係空，物質卻又不離空。佢講緊五蘊啊嘛，跟住佢係講緊話非即受空，非離受空，非即想空，非離想空，非即行空，非離行空，非即色空，非離色空。呢個係講五蘊。如果你用呢句白話套咗落去呢，你就明啦。非即受空，非離受空，即係話既不能話感受係空嘅，感受卻不離空。非即想空，非離想空呢，既不能話想係空嘅，但係呢個想呢又唔離開空喎。非即行空，非離行空，行嘅意思係可以指我哋心理嘅狀況、心理嘅狀態，心嘅行相就係指行。如果你指十二因緣嗰個嘅無明緣行嗰個行，就係指我哋嘅善業惡業一路都喺度，無時無刻喺度發生緊嘅，嗰個都叫行。但係而家呢個話非即行空，非離行空，無論你係指緊業力而生起嘅，我哋講過嘅話緣生啦嘅業果，還是係指緊我哋嘅心理狀態嗰個嘅心嘅行相，你都係用呢句説話去理解噶啦。套入白話就係話，既唔可以講話行係空嘅，但係呢個行呢，卻又不離空。非即色空，非離色空，心識嗰個識啦。既唔能夠講色就係空，但係色又不離空喎。所以你喺個二元對立入邊，唔好咁快跳入去就係話色即係有噶啦。唔係，佢同你馬上就話，雖然呢個色不是空，卻是不離空。即係用翻之前我哋上兩堂講嘅非有非空。何解啊？因為一切都係緣起性空。去到下一頁嘅經文143頁，非即眼空，非離眼空，乃至非即意空，非離意空。呢度就係講緊營運我哋生命嘅六個部門。邊六個啊？對世間嘅顏色、形狀、事相
你必須要透過眼睛去接收啊。對音聲係必須要透過耳朵，對氣味要透過鼻哥，對食物嘅味道要靠脷上嘅嗰個嘅味覺，對我哋身體一切嘅觸碰到嘅感受要靠我哋身體嘅嗰個覺受。再落嚟嘅就係嗰個意啦，意就係你五樣嘢歸納咗，你都會有個腦袋收到呢啲信息返嚟，佢馬上整理作出判斷，然之後情緒就喺後邊生起啦。呢六個部門就係眼耳鼻舌身意。佛陀喺呢個叫般若嘅法教入邊，佢都係請大家用呢個叫做諸法非有非空，用呢個叫般若正見去對待呢六個部門。所以你話非即眼空，非離眼空，用剛才白話嗰個嘅說話套入去就係，既不能講話你眼睛所見到嘅係空，非離眼空，但係你眼睛所見到嘅又唔可以話佢係離開嗰個空嘅喎。用返之前嗰句經文就係話諸法非有非空，乃至我哋嘅眼耳鼻舌身意，你都係用呢個方法噶啦。行者你去修持嘅時候就係用呢個方法。我哋上個兩堂試過用觀世音菩薩教嘅音聲，正正就係用呢個方法。耳朵聽到音聲啦，音聲嘅本質就係空嘅，因為因緣和合之下呢個音聲生起咗啦，但係佢個本質係空嘅，所以當佢生起咗嘅時候呢，佢明明有啊，點解你話佢冇咩？佢唔係冇，但係呢個有係因為因緣和合而有，佢本身係空性嘅，所以不離空。所以話諸法非有非空，佢係不離空噶，緣起性空啊嘛。有啲朋友喺呢方面仲依然係有少少唔明白，所以我哋放嗰條聲出嚟，就俾大家進一步嘅去理解，就係話聲音之生起嘅就係呢個響喺個空氣入邊響起，佢就成為一個聲波。呢個聲波就一路傳到我哋個耳鼓，咁我哋喺呢個耳鼓入邊呢，就接收到啦，就傳咗落去俾我哋個大腦，我哋個大腦呢，就會馬上呢去作出一個整理分析，呢種聲音係咩聲音，然之後情緒跟住喺後邊嚟啦，就係話哦，我懂啦，呢個聲音呢，我喜歡嘅或者唔喜歡。而家呢個叫般若法教呢，就係話你要懂得用緣起性空去對待呢眼耳鼻舌身意，乃至你個五蘊所有嘅一切，你就要用呢啲方法去對待。音聲生起啦，你就俾佢生起，你係保持個覺知嘅，你唔係壓抑嘅，話我唔好俾佢生起啊，你又唔好即刻跳錯咗喎，唔係呢個意思喎。你知道佢生起，咁我哋人輪迴咗咁耐，我哋係慣常用咗嗰個叫概念法去分別呢樣嘢，話哇呢個係屬於咩音聲，我哋係好自然跳咗落去嗰個分別入邊嘅。法寶壇經慧能六祖就教我哋話，當我哋未獲得呢個正量嘅時候，你就要用一句口訣去處理呢個話，呢個分別一生起嘅時候，你馬上要點樣呢？用過即離啊！你呢個分別心用過啦，咁你就即刻離開佢噶啦。於是咁樣，我哋去累積，去認識緣起性空呢個見，漸漸地你就會係喺個般若法教入邊，從而再用我哋止觀嘅禪修，嗰個進步就會好快噶。講返嗰條聲，嗰個音聲一生起，你知道啦，用過即離，我知道呢個係咩聲音啦。
用過即離，你就即刻再回到就係聲音就係聲音，你唔需要再去做任何嘅分別啦，因為你就去讓呢樣嘢去回到咩啊？本來有讓我哋能夠聽到嘅嗰個功能上邊，我哋有一個不生不滅嘅功能噶嘛，嗰個就係我哋嘅法性啊嘛，你回到呢個法性上面就得噶啦。咁你話點樣回啊？好簡單嘅，既唔好抗拒個聲音，亦都唔需要再去壓抑話我唔要聽到個聲音。你只要唔好被個聲音拉咗你走，而你心度係知道話我而家體會緊，我係同返我自己能夠覺知世間一切嘅呢個法性，呢個知嗰個功能喺返埋一齊，係咁簡單。咁話但係嗰樣嘢無形無象嘅喎，點樣確定我係做得啱唔啱啊？呢個問題就已經到咗實修嘅地步㗎啦。咁呢就唔係咁樣隔住呢個屏幕去講㗎啦。但係會鼓勵你哋，如果你有呢方面嘅意向去發展嘅話呢，你應該要去尋覓一位善知識去作為你嘅導師。好啦，我哋返嚟呢度經文就係玄奘法師一樣係省略咗中間嘅耳鼻舌身，就馬上就去到乃至非即意空非離意空啦。然之後佢下邊又嚟啦，非即色空非離色空。剛才咪講咗非即色空非離色空，點解而家又嚟啊？係因為而家講緊呢個色呢，係針對之前話眼耳鼻舌身意嗰6個部門所接觸到世間嘅色聲香味觸法，佛經叫做六塵。我哋可以話係喺呢個宇宙萬有入邊所包羅嘅一切色聲香味觸法，你都係要用呢個諸法非有非空去對待噶啦。點解佛陀之前喺講緊話呢個非即色空非離色空，佢講完咪得咯？點解又要講六根眼耳鼻舌身意非有非空，然之後講六塵色聲香味觸法非有非空？點解呢？因為一下子佢擔心我哋咧唔識得運用，所以呢，佢苦口婆心再進一步去講解俾我哋聽話，呢個叫諸法非有非空。到我哋修行嘅時候，行者你都要依呢個作為你嘅見地。記唔記得上個堂我哋講咗嗰個見就係我哋嘅根啊，根道果啊，你就係依呢個嘅基礎，依呢個嘅見地開始去作為你嗰個修持。然之後到你有證到個證量啦，咁呢個見地就唔再係喺概念上面嘅認識，而係你真係獲得嗰個叫法味，喺嗰度開始修持，你先至算做係道上用功。所以而家呢度講呢，就係講緊個六塵色聲香味觸法，你都係用呢個方法去修持噶啦。再落嚟呢，就係非即眼識空非離眼識空，乃至非即意識空非離意識空。嗱，六根對六塵跟住生起嘅境界，嗰叫眼識嘅境界、耳識嘅境界、鼻識嘅境界、舌識嘅境界、身識嘅境界，同埋你嘅意識、你嘅腦袋嘅境界，你都係要用諸法非有非空嗰個修持方法作為你呢個見去修持。非即眼識空，但係非離眼識空。套返落去我哋講嘅白話講嘅就話，既唔可以話眼識係空，但係眼識又不離空。再落嚟，非即欲界空非離欲界空，乃至非即虛空無邊處空。
跟住落嚟講呢個叫欲界、色界、無色界，都係喺呢個叫諸法非有非空嘅範圍入邊。管你係修到邊一個境界都好啦，你要得到呢個叫做般若智嘅正量，然之後從呢個般若智嗰度修，獲得真正嘅解脫。我哋話證到佛嘅果位啦，你都係一定要用呢個方法作為嗰個見開始啦。經文我哋讀一讀啦吓，乃至非即虛空無邊處空，非離虛空無邊處空，非即色無邊處空，非離色無邊處空，非即無所有處空，非離無所有處空，非即非想非非想處空，非離非想非非想處空。呢啲都係講緊無色界。對我哋嚟講，去到呢個無色界呢，已經係好高嘅境界咯。但係如果以佛要指出我哋話從般若智修到要證佛果嘅話呢，呢個個境界你都係要用諸法非有非空呢作為嗰個修持嘅見。再落嚟啦，經文非即四念住空，非離四念住空，乃至非即八支聖道空，非離八支聖道空。八支聖道就係八正道啊！你話喂，去到八支聖道，即係正見啦、正思維啦，咁你點樣話叫做非即八支聖道空，非離八支聖道空啦？唔通你講緊話非即正見空，非離正見空嗎？啱，冇錯，正確。咁即係點樣啊？用概念上去面對我哋世間嘅一切啦，就只會永遠得返概念嘅果。而家我哋要講緊呢個般若智嘅話呢，要你去用概念去想像呢，係冇辦法得到嘅。所以我話不妨我哋用嗰個聲響嗰個方法去學返點樣將嗰個聲音嘅本質係空嘅。呢個就係正見啦。咁你就唔好死咕咕揸住佢話嗱，嗰個本質係空嘅，個本質係冇噶。當你緊揸住一樣嘢話叫本質係空嗰陣時候，你係咪已經揸住咗？你係着咗落去啦。所以話佢要你話唔好着落去，佢馬上就會加句話非離正見空。你唔好揸咗落去話嗰個本質係空性嘅，但係你唔可以去否定呢個本質嘅生起緣生啦，嗰個聲音嗰個響起啦，佢係有個用喺入邊嘅。佢透過緣生，所以佢呢個現象，呢個現象佢非有，但係同時你唔可以話佢係空。用我哋呢個經文講就話，現象非即空，現象非離空。你咁樣去了解，去修呢個八正道，明白嗎？我哋聽到個聲音啦，你唔好俾個聲音拉咗你去，慣常馬上生起一個分別嘅，你咪俾佢分別咯。用過即離啦，分別咗就好啦，你唔好再一落咗去啦。呢個聲響做得差，呢個混音做得唔好啊！呢度太高音啦，呢個低音做得真係非常之糟糕啊！你就唔係用過即離啦，你就知道呢個聲音生起啦。你認出我哋俾個名佢叫聲音，聲音都有個假名，聲音呢兩個字本身都係空嘅，係我哋溝通上俾個假名佢嘅啫。你就係馬上就係回返我哋能知懂得呢個係聲音，我哋嗰個叫不生不滅嘅真心自性上邊。就咁同返呢個真心自性就喺埋一齊，就係咁簡單。非即緣起法空，非離緣起法空。用最原本嘅嗰句經文，諸法非有非空，即係話緣起法非有非空，咁就最容易解釋啦。緣起法非有非空，因為緣起法有冇㗎？有冇一個叫緣起法嘅嘢啊？你話有，你講啊嘛，講咗咁多堂，你話緣起法係個法則啊嘛，
啱啊！我要借緣起法係一個法則，呢幾個字俾大家知道，世間有個定律，讓一切喺呢個定律之下去發生。但係呢個定律，你叫佢做阿貓遇着阿狗都得㗎，你唔一定叫緣起法嘅法則啊。佢係一個代號嚟嘅啫，大家要記得。當我哋執住咗呢個代號，就話佢係一個定律嚟㗎啦，冇得搞㗎啦。咁我哋呢，就已經係離開咗世尊要我哋開始要去認識嘅諸法非有非空，因為我哋着咗嗰個有入邊啦。經文去到呢度都依然係希望大家你去修持嘅時候係用諸法非有非空嘅見作為咧修持嘅起步點，但係就唔係叫大家去否定晒一切。有同空佢哋係相連嘅，或者我咁樣講法，諸法非有非空，你要認識有，必須要從空去認識呢個有。同樣地，你要認識嗰個空，必須要透過有，我哋先至可以能夠知道個空係點樣嘅存在。不過一講存在呢，又變咗係一個物件啦，所以呢個真係好難去講噶啦。憑翻之前講嘅諸法非有非空呢幾個字去做啦，作為嗰個見啦，咁就對噶啦。非即三不互空，非離三不互空。三不互就係身口意，對待我哋嘅身口意都一樣係非有非空。非即四無所謂空，非離四無所謂空。非即十力空，非離十力空。非即十八不共法空，非離十八不共法空。呢啲都係修持方法嘅，十力無所謂啊，十八不共法啊，呢啲都係菩薩嘅果位，喺個透過一啲嘅途徑去獲得呢啲嘅果位。世尊都要同樣地同我哋講話，你要去達到呢啲嘅，都依然係喺呢個叫諸法非有非空嘅見上邊修持。非即大慈大悲大喜大捨空，非離大慈大悲大喜大捨空。非即涅槃空，非離涅槃空。是名如來及諸菩薩為諸眾生宣說處中微妙正法。嗱，呢個微妙正法就用之前講嘅經文就係諸法非有非空，其實就幾個字就代表晒噶啦。不過佛陀就嘗試呢，一再去提醒我哋，無論你係透過咩嘅途徑去修呢個叫大慈大悲大喜大捨等等呢，你都係要用嗰個見，嗰個咩見啊？諸法非有非空，呢個係般若正見，亦都可以叫佢做係空正見。你要證得緣起性空呢，都要去讓呢樣作為你個見。善男子，如是如來為諸眾生以無塵垢行輪說法，如滿月光清涼無礙，遍滿虛空，照觸一切無障境界，乃至廣說。呢個無塵垢行輪呢，有咩可以係無塵垢嘅呢？真空狀態喎。意思係話你用呢個嘅無塵垢行輪呢，去指出最真、最妙、最上乘嘅法。佢個上乘係點樣上乘啊？好比如一個滿月光，清涼無礙啊！滿月光一路都喺度噶，只不過係人因應住嗰個嘅地域或者時日不同，我哋就話今日呢見唔到滿月啦，今日個月亮呢缺咗一角噶，今日呢淨係半個月亮嘅啫，就導致到我哋睇唔到嗰個滿月，即係嗰個圓圓嘅月亮。但係並不表示話個圓圓嘅月亮呢，只係喺初一或者15先至會出現嘅啫。圓圓嘅月亮嗰個叫滿月，一直都在嘅。無塵垢行輪說法呢，
就好比如呢，呢個嘅滿月呢，係一路都係存在嘅，冇任何嘅障礙可以遮障得好佢，並且係可以無分別地遍滿虛空啊！嗰個照亮之處，如果唔係用呢個無塵垢行輪去指導眾生嘅話呢，眾生亦都得唔到呢個叫做如同滿月清涼無礙遍滿虛空嘅修行嗰個果啊！我哋都得唔到，因為點解啊？修行個見係乜嘢？你證嗰個果就係依循你個見而證到嘅。而家我哋嗰個見係講緊諸法非有非空呢個般若智。當我哋證到呢個般若智之後，我哋漸漸地就可以咧回到我哋自家嘅根源啦，即係話回到我哋自家嘅法性，或者你叫做正覺光明啊，或者叫做真心自性。呢個真心自性就係遍滿虛空噶啦，照足一切無礙境界嘅，可以呢個叫真心自性可以照嘅咩？嘅意思即係話遍一切處能知能見。所以點解慧能六祖佢話何其自性本自清淨啊？何其自性本不生滅啊？何其自性本自具足啊？何其自性能生萬法啊！好啦，又以無取行輪說微妙法，於一切法無所掛礙，猶如日光普照一切，三乘根器隨其所宜，宣說正法無所執着。佛陀再進一步，譬如呢個無取行輪啊，講呢個叫微妙法。呢個微妙法係對一切法係無所掛礙嘅，冇嘢可以擋得佢。猶如日光普照一切，三乘根器，你個根器係邊一乘都好呢，隨着呢個人佢自己適合去聽邊一乘嘅法教，就同佢講。講者喺呢方面都唔會有所執着，為諸如來為諸眾生說如是法，猶如虛空無差別相，以無量定遊戲自在莊嚴主持。世尊就係為所有嘅眾生呢，就係咁樣去說法噶啦，就好比如虛空無差別相。虛空邊度有差別噶？虛空去到邊度都係一樣，就係虛空噶啦。以呢個叫無量定遊戲自在莊嚴主持，為諸眾生說微妙法無所執着，令於三乘隨宜趣入。為我哋所有嘅眾生講呢個嘅微妙法教，無所執着，令我哋大家隨各人自己嘅根器，應該要係邊一乘嘅，我哋就自己趣入邊一乘啦。具大甲冑，具呢個叫做大智慧啦。一切菩薩摩訶薩眾為他說法，亦復如是。所有嘅菩薩摩訶薩都係用呢個方法噶啦，令諸眾生聞此最勝甚深法義，令到啲眾生呢得聞呢個甚深法教啊！般若呢個法就喺大乘入邊呢，能夠證到佛果嗰個嘅修行方法嘅重點嚟嘅。於三乘中隨其所樂，隨趣一乘，種種善根皆得成熟。就睇下大家個善根係邊一乘嘅，就隨住大家去講，就唔會話嗱呢個般若法教好啊，淨係聽般若啦。咁但係對方佢唔係呢種根器嘅，唔好氣餒，亦都唔需要勉強。隨於一乘極善安住，終不令其於生死中增長種種惡不善法，令於涅槃堅固不退。三乘入邊總可以係有方法能夠脫離呢個輪迴嘅，唔再需要參與呢個生死流轉。重點就係唔會增長呢各種嘅惡不善法啊！呢個係最重要嘅。善男子，菩薩摩訶薩為斷無量無數眾生生死流轉，為他說法。
菩薩摩訶薩就為咗咧眾生能夠斷咗生死流轉啊，嗰個輪迴啊，所以咧先至咧去為大家說法嘅。聲聞獨覺但為自斷生死流轉，為他說法。但係咧啲聲聞乘或者獨覺乘嘅人咧，佢哋就唔係為咗願眾生能夠咧離開輪迴而說法，佢係為咗咩啊？佢係為自家能夠咧離開輪迴而說法。菩薩摩訶薩為令無量無數眾生度四瀑流，為他說法。呢一章節開始就係講乜嘢叫做菩提心。換句說話，呢一章節係講菩薩同聲聞乘、獨覺乘嘅分別啊。講起菩薩，大家唔好諗話啊，一定係講緊觀音菩薩，或者係文殊師利菩薩，或者係地藏菩薩。喺我哋修行道上嘅所有，你係發菩薩呢個大願嘅，只不過可能係未獲得呢個叫登地菩薩，即係初地菩薩都未獲得嘅。但係我哋以菩薩為我哋修行嘅榜樣，行菩薩行。呢一章節就係講話你點為之修菩薩行呢？你個分別同聲聞乘、獨覺乘有咩分別呢？呢度佛陀就呢章節開始喺度講啦。佢話菩薩摩訶薩為令無量無數眾生度四瀑流，為他說法。四瀑流當中第一個瀑流就係欲望，各種嘅欲望就好似個大瀑布，呢個瀑布入邊呢係噓一聲落嚟嘅，充滿各種嘅欲望，你冇辦法將佢止滅落嚟嘅。仲有一種呢，有瀑流啦，你對世間嘅一切嘅有，你透過眼睛睇到嘅一切嘅聲色嘅有，對鼻哥聞到嘅氣味各種嘅有，耳朵嘅音聲而生起嘅各種嘅有，嘴巴嘗到嘅味道嘅各種嘅有，身體觸碰到覺受而生起各種嘅有，乃至你腦袋所生起嘅思維，呢啲嘅個有，問題就係呢啲有，上一堂講過係由概念定位而生嘅有，呢啲有全部都係有矛盾，甚至乎係顛倒，而亦都係造成我哋輪迴嘅因。所以呢個叫瀑流呢，就係入邊有咗呢啲咁多嘅顛倒，乃至概念去定位去認識世間嘅有，好比如一個瀑流一樣，一聲係未停過嘅。邪見都係一個瀑流，邪見就係認為一切都係冇因果嘅，呢個係邪見。又或者喺修行道上會覺得男人修行呢先至可以正果嘅，女人就修唔到嘅，呢啲都係邪見。有一啲嘅居士呢就好莫名其妙嘅，佢話佢自己係正法嘅，但係一講起話，屋企有親人過咗身啦，咁佢哋呢就想去寺院呢請一啲嘅出家人呢為佢親人誦經，咁佢哋就一定要要求要男眾誦經先至靈強嘅，女眾呢佢誦經係唔得嘅。佢哋都會生起呢種嘅有偏差嘅，呢啲都係叫邪見。仲有一種瀑流嘅就係無明啦，無明都係一種瀑流。嗱，菩薩就係為讓眾生能夠喺呢啲嘅四種瀑流當中呢得到知識，所以呢為眾生說法。但係呢聲聞獨覺呢，但為令己度四瀑流，為他說法。聲聞獨覺為自己能夠離開呢四瀑流嘅啫，先至去為人說法。菩薩摩訶薩為除無量無數眾生諸煩惱病，為他說法。菩薩呢，佢就係為咗能夠呢讓眾生呢除去一切嘅煩惱病，所以呢為佢說法。聲聞獨覺就唔係啦，為咗自己除諸煩惱病，所以佢先至為他說法。菩薩摩訶薩為斷眾生諸蘊煩惱習氣相續，令盡無餘，為他說法。希望所有嘅眾生
喺呢個法教之下，能夠咧斷咗由諸蘊煩惱習氣相續而生起嘅種種嘅矛盾啊、痛苦啊，希望得到咧斷除啊，所以先至為佢哋說法。但係聲聞獨覺咧，但為自斷諸蘊煩惱習氣相續有餘不盡，為他說法。聲聞獨覺就都係嗰句啦，為自家嘅啫，先至去說法。嗰個出發點唔一樣啦。菩薩摩訶薩為成大悲等流果故，大悲為因，為他說法。大悲等流嘅意思即係讓眾生咧等同自己一樣咁緊張，等同係自家嘅事幹一樣。所以咧，哎呀，見到佢哋如果再係咁樣，你哋就會喺嗰個叫地獄個苦啦。佢緊張佢哋，緊張眾生，好比如咧緊張自己嘅事一樣。所以咧，為眾生說法。但係聲聞獨覺咧，不為大悲等流果故，無大悲因，為他說法。聲聞獨覺就冇呢個生起呢個大悲心，無大悲因之下咧，為他說法啦。菩薩摩訶薩於諸眾生有所顧念而為說法。呢個顧念就係常常都會繫念住眾生而為眾生說法。聲聞獨覺於諸眾生無所顧念而為說法。菩薩摩訶薩為息一切他眾生苦，為他說法。希望能夠息滅眾生所有嘅苦，為佢說法。但係聲聞獨覺咧就係但為自息己所有苦，為他說法。聲聞獨覺就係為自家嘅啫。菩薩摩訶薩為滿一切眾生法味，為他說法。咩叫法味呢？用我哋一句白話講啦，容易啲明白呢，就係如人飲水，冷暖自知。即係話你要獲得呢個叫做法，喺個當中呢，可能有時嗰個人有所感悟啦，或者佢有所體會啦。但係你叫佢講返出嚟呢，佢未必講到，因為如人飲水，冷暖自知嘛。但係佢呢個嘅體會，佢有所啟發，甚至乎佢得到一個好大嘅發起，或者一個好大嘅，因為呢個嘅體會之下，往修行上係有正面嘅改變嘅。呢啲呢都叫法味。佢係為咗能夠滿一切眾生，佢哋睇自己嘅因緣或者睇自家嘅需求之下而成就到嘅一切嘅法味呢，要為佢說法。但係聲聞獨覺呢，但為自滿己身法味，為他說法。嗱，菩薩摩訶薩為諸眾生得勝法明，為他說法。勝法明即係殊勝嘅智慧光明啊，就為佢說法啦。聲聞獨覺就為自己能夠得到呢個勝法明，為他說法。善男子，以要言之，世尊話金剛藏菩薩啊，簡單咁樣講啦。菩薩摩訶薩無量律儀啊，律儀係講緊個身口意，普為除滅一切眾生大無明暗大怖畏事。菩薩嘅身口意一切嘅事，都係為咗令一切眾生呢離去呢個無明暗啊，或者一切怖畏事啊、煩惱事啊，一切衰損得大光明及大名稱，如實覺悟一切智智。如實覺悟一切智智，即係終於可以成佛啦。為他說法，為令眾生能夠離開個大無明暗，離開所有嘅讓佢哋痛苦難過或者恐懼嘅事，一切衰損，一切衰損就係一切會讓佢哋咧落咗三惡趣，或者對佢修行上咧唔圓滿，甚至乎會讓佢哋咧喺嗰個叫做資糧上有所損失損害嘅。菩薩咧都會盡佢哋一切嘅能力，
讓眾生能夠離開呢啲大無明暗、大怖畏事同埋一切衰損，最後讓眾生得到大光明及大名稱啦。大名稱係意思係咩啊？佢有名譽地位啊？唔係啊！個大名稱叫得出嚟嘅意思，即係佢有證果，可能係證到大阿羅漢果，或者係證菩薩嘅初地、二地、三地，到最後係如實覺悟一切智智啊，為他說法。一切智智就讓佢真係得到成佛啦。菩薩講嘅法，眾生自己要生起個願，而跟住佢去行，呢個係要眾生自己去嘅。菩薩冇辦法代佢去成佛嘅，但係菩薩係我哋嘅大善知識，讓眾生得到從呢個法教當中呢，就好似剛才講緊話，諸法非有非空，非有非空，驟耳聽呢好似明，但係再諗下呢，又唔係好明，點用喺生活上呢？所以咧，菩薩就要為咗佢哋，要一次又一次，一次又一次，不厭其煩地用各種方法咧，令眾生咧去離開呢個大無明暗、大怖畏事、一切衰損嘅事，得到大光明及大名稱，如實覺悟一切智智。呢啲全部都要眾生得到個法教之後，要自己去行嘅。聲聞獨覺少分律儀，但為滅除自無明暗，得小光明及小名稱，如實覺悟少分法智，為他說法。呢啲全部都係聲聞獨覺乘係為自家嘅啫。善男子，聲聞獨覺無有於他實懷顧念，無有於他實懷悲測。呢度係講話聲聞獨覺呢，對眾生呢冇嗰個真實嘅繫念住，冇嗰個對眾生呢冇一個叫悲測，冇生起個大悲心。無有於他實不興隆，實不興隆意思即係對眾生啊冇嗰個情真意切啊，冇啊。無有於他實為利益，你所做一樣嘢唔係希望眾生得到利益嘅，佢淨係為佢自家嘅啫。無有於他實為拔濟，拔濟就係希望眾生得到離開一切嘅苦啊，但係佢冇呢個想法，佢就係為自家嘅啫。無有於他實行薦舉，薦舉就係用佛法去薦舉俾眾生，推薦俾眾生，佢冇，佢係為咗自家嘅啫，又係。無有於他實欲稱歎，讚歎啊。無有於他實無諂曲而行讚美，佢做乜嘢都好啦，佢唔係為咗讓眾生得到利益嘅，佢都係為自己做出發點嘅。無有於他不顧己命，令彼安樂，無有於他不起誤失身語意業。呢個章節全部都係講緊菩薩乘同聲聞乘、獨覺乘嗰個分別。換句說話，佢係讚歎緊菩薩乘嘅了不起嘅地方，亦都係讓我哋發咗願要行菩薩道嘅人，你就要依剛才所講嘅菩薩於他係要點樣樣嘅，我哋就要跟住去學習。呢個係不單止係利益自家，將來可以得到呢個叫大光明、大名稱、大智慧，與此同時亦都可以讓眾生得到大光明、大名稱、大智慧。善男子，住大乘者無有於己實懷顧念。所有真係修大乘嘅人呢，冇一個人係為咗自己嘅利益而生起種種嘅願力，全部都係為眾生嘅。講說乃至無有於他發起誤失身語意業。呢啲前邊呢全部都講晒噶啦。無論喺菩薩乘嚟講呢，對於個身語意，佢嘅出發點都係為眾生而去做嘅，就唔係為自家嘅利益。好啦，呢堂呢就講到呢度啦。回向，以此功德願證佛自性，降伏煩惱怨敵之過患，生老病死洶湧之波濤，願度眾生解脫輪迴海。